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呢個頻道喎。我係 Maria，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有啲情況咧，無論自己接受或者唔接受都好咧，我諗我同你都係過咗或者步入咗中年啦，係咪啊？哦，我步入緊老年啦。我都步入中年，我記得一個笑話咧，我諗我幾年前啊，咁我朋友咧，即係我生日啦，咁我朋友話啊，你已經步入中年啦喎。我話我步入中年啦，好似個心理上面咧未接受喎。嗰陣時我都係50歲左右，我都未係好接受自己步入中年。咁我話我入咗中年啦，佢話除非你諗住自己做人瑞啦，100幾歲啦嚇。咁點解咧？因為其實要接受自己咧步入中年咧，都要有好多嘅即係心理關口。我哋之前嗰啲頻道或者一啲嘅節目都講過啦，咁但係今日我想講下，其實步入中年咧，實質上整體咧，除咗話係喺工作上面啊或者各方面之外咧，其實睇個身體同埋你自己嘅外形啊，即係好多嘅轉變咧都要去接納啦嚇。咁譬如話有啲人咧，尤其是我覺得每個人係反映到唔同面對老年嘅態度啊嚇。我希望我哋呢句説話唔會話去即係令到有其他朋友聽見唔開心。你應該為唔為意疫情後咧，好多人已經唔再想染髮，或者有自己白髮，而有啲就白得好靚，好似你啲頭髮；有啲咧就唔靚都有自己，即係每個人去選擇步入冇老年或者係即係中年以後咧，都有唔同嘅。我講身形先嚇，跟住先講疾病啦嚇，都有唔同嘅態度㗎。你會冇為意啊？哦，Maria 真係好啊！佢只係步入中年，我已經步我唔入，認啫。我已經步入老年啦，係我過咗75歲啦。咁其實當你步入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有好多嘢，我成日都話好多衝擊你要面對。係講個身形先啦。我着樣講咗個身體先，身體嘅轉變或者外形啊咁 KY 咧，其實咧係舊時我哋做同事嘅時候咧，都出名靚仔嘅嚇。咁而家咁都好樣嚇，咁但係問題好多時嗰啲因為我想話係當我哋人生面對進入中年又好啦，老年又好啦嘅轉變嘅時候，點樣去調教自己？我可能咧，我睇翻舊時啲相，又瘦又靚嘅喎，而家好似有啲差距咯喎，點樣去調節自己呢個心境咧？哦，咁就係第一樣嘢，你就要接受，你要接受嘅你面對嘅嘢啦嚇。正話 Maria 都講咗啦，到我過咗50-60歲，我啲頭髮開始白啦。好多人問我你點解唔染頭髮啊？咁我就冇答到，但係其實基本上就話我要承認接受。咁都係一個個人取向嚟嘅。我而家去到呢個階段啦，我望下我灰髮都幾好啊。有啲人好嘅，有啲人我哋冇話批判㗎。有啲人係銀髮好靚嘅，有啲咧就未必係好適合，呢啲好個人取向。不過我想講開，你講開髮友，記得另外一個講座咧，就都好好笑嘅。我另外又除咗呢輪都比較忙啦，除咗我上次話接受電視台訪問，亦都係接受有一啲社福機構嘅嗰個講座啦。咁啊講座裏邊咧就講到話幽默治療啊，又有一集我哋講過啦。其中亦講個頭髮㗎噃，講到話喺個中年以後咧，最緊要係兩個，譬如話你同個配偶裏邊，配偶咧，大家都要想就係認同啊。譬如話可能係一單方面咧，就係覺得我中意白髮啦，你唔好理啊，我中意。咁但係可能男嗰方面會覺得，咦？有一個例子，一個好好笑嘅例子咧，就係咧，人哋以為嗰個太太咧係嗰個丈夫嘅阿媽喎。真係好慘啊！咁大鑊係啊，因為個太太因為病嘅當時咁啊頭髮白咗，咁啊丈夫咧都仍然因為我諗即係步入老年咧，男同女嗰個反應，即係嗰個身體嘅狀況唔同咧。男嗰個咧仍然係扮即係同年嘅喎，但係男嗰個咧仍然係扮得比較即係潮流啲，而個女一個咧又有啲病，又唔想染髮，又冇去打扮咧。咁人哋以為咧，咁其實都幾 hurt 㗎，係咪？咁我聽落好似幾好笑，其實都幾 hurt 㗎嚇。呢啲就係話我哋好多時點樣去面對，應該用咩態度去接受，同埋唔係淨係你自己咯嚇。譬如話，可能係另外嗰一半覺得咁樣我唔想，或者咁啊，另外一半覺得好好咧，咁又得啊。就我覺得最緊要啲係夫婦之間或者嗰個溝通啦，或者大家互相嗰個接納啦。係啊，
我老婆冇 complain 喎，我白頭髮喎。你冇問過先？唔使問，唔使問。咁成日話身體嘅轉變啦，譬如話頭先講開頭髮係其中一個例子啫。咁之後咧就會開始話個身形啦。有啲人可能係即係中年以後開始睇伴啊，深講嘅睇伴啦。又或者有啲嘅行動嗰方面啦，我越嚟越多朋友咧就開始嗰個膝蓋出現問題啦。咁變咗咧就行路嗰方面咧又有困難，所以好多朋友就話：行得走得啊，快啲去多啲旅行咁。即係點樣去接受自己呢一方面嘅，我哋話開始簡單啲講，好似走下坡咁咯。即係講咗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接納係嗰個轉變。我哋面對好多嘅衝擊，其實以前都講過啦。當你步入老年嘅時候，你遇到好多嘅衝擊，你點樣去面對嗰樣嘢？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接納。我嚟到呢個階段啦。我會面對好多呢啲咁嘅衝擊。譬如你正話講話，到到我年紀大，我過咗中年，我知道我會，如果我唔去運動咧，我就會大肚腩。OK，行都行唔到啊！咁點解？所以我就每朝早 make it a point，盡量我去游水。呢個就係我自己點樣面對嗰啲衝擊啊！呢個講得好好啊，因為有啲情況我哋歸納兩種嘅。第一種咧就係一啲譬如話年紀大啦，頭髮會白啦，或者個身體個體型唔同舊時啦，或者點，呢啲咧係控制唔到。但係有一啲嘅因素咧，我哋控制到。譬如話我哋唔想衰退得咁快，或者我想個身形好啲，冇個大肚腩，或者我有其他嘅，即係有啲情況我仍然中意去打扮即係有啲係喺自己個，即係我哋唔係話咁樣攤喺度乜都做唔到，而係可以咧喺控制嘅範圍嘅。咁頭先你講話運動係其一個非常好啊，但係呢個係全世界我哋都唔使再重複講，無論任何嘅資訊都會話運動有幾好。其實個關鍵咧就係話點解有啲人咧就的起個心肝去做運動，有啲人咧就的唔起個心肝，我夠知好啦點，但係總係的唔起嘅喎。咁兩者之間有咩分別咧？我讀書嘅時候咧，先生就教過，當我哋面對一個衝擊嘅時候咧，你會有兩種反應，就 fight or flight，即係話你係勇敢咁面對嗰個問題，係點樣丟佢？嗰個就係 fight，嗰個就係 fight。OK。flight 就係我面對嘅，我走啊，我唔理啦，我當冇事發生過。OK。譬如你到咁上下，有啲人面對，我知道我睇住個磅，我越嚟越唔掂啦，照下個鏡，我個肚腩緊咗出嚟。兩個反應，一個反應就你揮佢，即係我選擇嘅方法就係揮啫。咁我要運動，我 keep 翻住，盡量 keep 翻。當然你唔可以完全，但係你盡量做你自己。要恒心，要推動嘅，有個推動。係啦，呢個就係積極咁去丟嘅。如果我 fight，我唔理咧，咁我而家可能變咗個大肥佬，肚腩遮住個腳趾，上個磅度睇唔到究竟自己有幾重咁呢個就係我哋啲反應。其實好多時點解我哋入到中年，好多人面對有啲問題，其實正話你講，我老咗之後，好多人就話老咗之後我係行唔到噶啦嘛，老咗之後我一定要揸支拐杖行，唔係一定嘅其實。即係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就係個醫生覺得我好唔掂，行得好唔掂，但係我卒之我就去揾一啲 train 到我自己行到為止。即係要 fight 佢，我 fight 佢。所以我成日同人講 I am fighting against aging。即係有好多嘢我要面對佢，我盡量做到幾多得幾多。KY 都係我哋一啲嘅好榜樣喎。好多人咧就話係咁噶啦，老咗就係咁噶啦，咁有少少即係放棄啦give up 嗰個態度啦。呢啲咧，譬如話我哋飲食啦、運動啦，呢啲生活嘅即係 lifestyle 咧，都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希望可以將嗰個
延誤我哋嘅延緩啊，即係慢我哋嗰個啊老化嘅過程啦。但係好多時咧，唔好彩地喺到中年之後咧，有疾病就嚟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點樣去面對疾病咧，都係一啲我哋要值得去學習嘅態度啊！嚇，譬如話我哋最近咧都好多嘅朋友啦，嚇，譬如話佢突然之間會有癌症啦，嚇，癌症好似一個啊風暴咁，佢唔會係晨早話你聽啊！即係如果我有驗身檢查時，或者覺得身體有唔妥嗰陣時，會有癌症嘅時候，我想講下，我哋好多時有啲特別嘅危疾啦、癌症啦，又或者一啲嘅好困擾自己嘅長期嘅病患啦，我哋面對亦都有啲朋友突然之間去完個旅行，啊一個大中風啦咁，我哋如果面對呢啲咁嘅情況，個心態應該點樣去面對咧？因為心態嘅唔同咧，整件事咧真係唔同嘅喎。所以其實嗱，我哋要接受一樣嘢，就係話有啲嘢咧，我哋未必做得到嘅，我係，哋要接受，我接受嗰樣嘢嚇。但係有好多嘢咧，其實我哋可以做，我哋可以做到嘅。譬如第一樣嘢就係話，你要留心你自己嘅身體係啊，留心你自己嘅身體有啲乜嘢出現咗。我過去嗰段時間，我醫生幾乎俾晒所有嘅 test 我做。係，不過你講開呢個 test 咧，就係我琴日都有同啲朋友傾偈咧，其實係真係嘅，有啲 screening 咧，我哋肯唔肯去做？譬如話係啊女性，譬如話預防乳癌啦，或者任何人，譬如佢要預防直腸癌啦，原來有幾多有好譬如話子宮頸癌啦，即係有一系列嘅癌症咧，如果你係肯去早啲去做一啲嘅測試咧，定期譬如成日都收信醫，有啲唔理噶嘛。唉，唔做啦，或者即係諱疾忌醫，或者我驚面對啲咁樣。如果你越早發現嗰個情況咧，係嗰個存活率，又或者係嗰個醫治嗰個率咧，係好過臨尾一發現就發現得好晚期咯。係啦，其實有好多嘢咧，你預早去做嘅 test 咧，你係防止咗嘅。我過去嗰段時間幾乎做晒所有，因為個醫生 suspect 我曾經有中過風，咁所以我做晒所有嘅 test MRI 啊、CT scan 啊，照我條血管啊，做晒。即係你做晒，你肯去做晒。但有啲人唔肯去做嘅喎。得嗱，我係好同情呢啲人，其實做呢啲嘢好大 stress 嘅。OK。其實係好大 stress 嘅，你要肯面對，你要肯面對，你有個擔憂喺背後係啊嘅。你坐喺度做完之後，你坐喺度等個 report 出嚟嘅時候，其實係有 stress 嘅。明白。有 stress。個問題就係你肯唔肯去面對，你肯唔肯去面對佢。係咁，另外咧，我就想講下啦。如果唔好彩嚇，好彩啦，你都即係恭喜你嚇，你做晒啲 test 咧都冇話啲特別大嘅問題。咁有啲朋友咧就係好多時係嗰啲消息咧嚟得咧好晴天霹靂嘅，喺中年以後會發覺突然之間咧，即係我想舉一個實質嘅例子，我身邊有個朋友咧，即係一接二連三咧都有唔同嘅癌症咧喺佢身體出現，甚至乎係中年之前添。但係佢個態度真係好值得學習喎。而家佢係完全康復喎，仲係好開心地，即係好多嘅大嘅難關咧。我感覺到點解佢喺佢身上咧過到咧，就係嗰個正面情緒嗰個態度啊！佢每一次都話：嘿，好彩啊！我好少聽見人哋有個癌症話我好彩，好彩醫生又發現咗我呢度有，好彩又及早治療，好在臨尾佢好翻，跟住咧又第二次都幾沮喪，又喺第二個位置又有，好彩醫生又發現，即係我覺得呢一次嗰種心態咧，其實同即係好治療性嘅嚇，因為佢覺得自己好彩得嚟，佢好積極去接受治療啦。但係 whereas 有啲人咧，可能係一聽見之後咧，已經覺得全世界冧咗落嚟啦，所有人都唔好再嚟揾我啦，我喺度等死啦咁嚇，咁嘅情況咧，真係天同地嘅分別。係啊，嗱，你呢個朋友真係好嘢，我要俾個佢真係好嘢，佢真係面對幾次啊！呢個 example 就係我講嘅 fight and flight。OK。呢個咧就係勇敢咁去面對，去 fight 佢。其實咧好多病咧，正如你所講，如果你早啲發現咧，你有好大機會你可以戰勝佢。咁佢就係好一早開始嘅時候，佢就唔驚做 test 面對佢，同埋有個喜樂嘅心，我成日話喜樂嘅心嘅良藥嚟㗎嘛。係啊，咁佢 fight 佢有好多人咧就係喂唔好啦，唔好做個 test 啊，一 test 到係咁我點算啊咁。咁呢個就係 fight，咁佢就拖延咗啲時間。係。
嚇。咁所以翻去咧就係你自己嘅心態啊，你自己嘅心態，你點樣？老年一樣嘅咋，其實老年跟住你有好多嘅 challenge，你嘅身體上嘅 challenge，你聽覺開始唔掂，你行唔掂啊！好多人一早已經篤住隻拐杖。我成日同我拐杖係需要嘅。嗱，我唔想話好似話拐杖係唔好嘅事啊，拐杖係需要㗎。如果醫生係覺得嗰樣嘢係安全嘅話咧，拐杖係需要嘅。係啦，我個 point 唔係話佢冇用，我個 point 係話，如果你肯早啲面對佢，有啲嘢係可以做到嘅。如果我一早唔去做 training 嘅話咧，而家我可能會篤住支拐杖。咁所以呢個就係你肯唔肯去 deal with 嗰樣嘢。講翻轉頭咧，我話其實頭先我哋講話有啲，譬如話年長開始年老嘅過程，有啲係人人都要經過嘅。但有啲人咧就因為經過之前嘅過程裏邊咧，仲艱難啲咧，因為多咗一啲嘅患疾啦。咁我講其實頭先講話中風係其中一，咪即係癌症其中一個啦。我話中風咧亦都係一個可以盡量用你自己嘅能力去預防到嘅嘢嚟嘅。咁但係好多時咧就因為喺個生活習慣啊，喺個體重嘅操控啊，喺個運動嗰方面啊，生活嘅態度咧，有時咧我唔想令到而家即係中咗風嘅朋友仲好似要怪責食，唔需要怪責自己，而係去預防有再中風嘅情況出現咧。其實有啲嘢係可以喺自己嘅生活上面咧去做到，喺心態上面啦，喺個改善生活嗰方面嘅習慣啦，飲食嗰方面嘅習慣啦，係可以做到嘅嚇。咁我希望其實係自己裏邊係仲係將一啲好似操控唔到嘅因素咧，撥入去可以操控嘅範圍裏邊咧，令到自己我覺得無論喺咩嘅處境、咩嘅年紀，嗰個生活嘅優質嘅生活質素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而係最令到你覺得優質咧，就係同你嘅情緒健康有關，開唔開心有關。係啦。其實我過去 go through 咗一連串嘅 stroke prevention。個醫生其實 prescribe，個醫生成日 suspect 我會有中風。所以 refer 咗我去個 neurologist， 個 neurologist 就俾咗好多嘅 test 我做。咁呢個其實如果你早啲去做咧，你就 prevent 咗將來你發生嘅嘢。其實呢啲咧，我覺得咧喺社區裏邊咧唔係好多朋友真係會聽到我哋呢個頻道啦。但係我好想咧呼籲大家咧，如果你想知多啲呢啲上述我哋想講即係有需要嘅資訊咧，係需要去學習嘅係去需要去 manage 嘅，去自己去管理自己咁因為我記得好多年之前咧，我哋都有啲嘅課程咧去強調譬如K Y你一個例子好好啦，你係好好嘅自我管理者。係嘛？你自己去有啲人點解唔可以？我哋點樣要強調嗰個自我管理咁重要咧？因為你頭先你上述你游水又好，你運動又好，你去揾健身嘅教練教你行路好，都係你自己想噶嘛。但係有時咧，我哋發覺舊時好多個案咧，唔係自我管理嘅，係屋企人管理住你啊。咁屋企人管理住你咧，越叫你咁樣咧，你越有少少反抗嘅。比如點解要話唔準我食嗰樣嘢？我最中意食嗰啲，又點解我又唔可以咁？點解我即係去逼嚟加？譬如好似俾咗啲壓力咧。咁我諗要強調一樣嘢，我哋中年以後咧，要去學習咧，去管理自己外形啦。我頭先係講管理自己一啲嘅心境啦，管理自己一個生活嘅質素啦，亦都管理我哋自己一個身體。其實而家好多時因為個科學啊、醫學咧，好多嘅指標咧，我哋自己咧都心裏有數啦，係咪自己已經過咗標啦、超咗標啦，或者有啲人成日講話有三高嘅情況啦，唔係咁三高都有佢咁真係咁好有大機會中風啊嘛！即係我哋要學習一啲嘅知識，令到我哋知道點樣去自己管理自己嘅中年以後嘅生活咧，係去達到一個優質嗰方面嘅方向啦，唔可以一定個個都好優質呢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啦。係啦，嚟呢度咧，我就想補充一下嗱，自我管理好多人以為話哇，管理我自己乜都做唔到喎，其實唔係嘅。你自我管理，你知道邊啲你可以做，邊啲有啲人以為話喂，自我管理糖又唔食得，甜又唔食得，鹹又唔食得，咁我有乜意義啊？咁其實唔係嘅，其實就係我成日話俾你聽，你 set 個 quota，
你 set 個 quota， 唔係你完全唔可以食甜。係你只係知道你一日你食幾多嘢，所以我有陣時我同啲人講，我去食完飯甜品走出嚟，我就望下嗰樣乜嘢甜品先。有啲甜品我鬥都唔鬥嘅，我就話俾人哋我點啊，我留翻個 quota 今晚翻去食雪糕。又話食嗱，咁其實咧，我希望咧，其實我諗我哋係自我管理呢個概念咧，其實咧，我哋要繼續去推動嘅，因為咧係自己所有你嘅生活嘅質素，係開心唔開心，你自己健康唔健康咧，好多時咧都有一啲我頭先話係操縱咗嘅因素咧喺自己身上面嘅。咁我祝願咧每一個嘅朋友咧，無論你喺中年又好啦，你話晚年又好啦，喺一個人生嘅階段咧，你都會係喜歡自己嗰一個嚟嘅。你唔好話突然之間而家唔中意自己咁我希望咧，我哋身邊嘅朋友咧都會開心快樂積極咁樣去生活，好唔好啊？咁我哋咧又繼續開心快樂咁樣咧，去幫大家咧一齊做多啲嘅唔同嘅資訊嘅頻道咧，我哋一齊努力去學習。記住面對嘅問題去 fight， 唔係 flight。OK， 好，我哋 fight。OK，thank you，多謝大家。